今日嚟深圳揾食，嚟思義邊度？紅嶺啊，紅嶺站出口，跟住嚟啦，有嘢食啊！冇錯啦，今日 KK 北上啊，去食烤鴨，去呢間叫京味張烤鴨店，嚟到紅嶺站出咗嚟，跟住沿住呢個叫紅桂路一直向前行就到噶啦。點解 KK 今日要嚟揾烤鴨店呢？因為 KK 諗住上北京喎，幾十年前同女主角拍拖個年代就係坐嗰啲火車要住2晚嗰隻2晚上去北京，由廣州坐咗去嗰隻，經驗嚟噶啦，40年前啦已經係。講翻呢餐先，幾靚啊！呢間旗艦店樓底又高，入到嚟梗係要食烤鴨啦。女主角睇完個餐牌，都幾親民價錢喎。其實本來我想叫一隻嘅，但係服務員就同我講，你食唔晒噶，叫我食一半隻就算咯，夠食噶啦。聽佢講咯，落完單梗係要睇一隻鴨先啦，邊隻係自己嘅入去。KK 咁八卦嘅人，梗係要真係睇睇啦。嗱，原來隻鴨即叫即燒嘅，真係好嘢喎！原來睇個賣相就已經差唔多啦。講真啊，北京烤鴨隻隻新鮮出都靠得住嘅。師傅表演咯，輪到嗱，開刀啦，唔使講，你睇下啲刀法，不過係睇睇下，覺得同北京嗰啲烤鴨嘅切法有啲唔同。諗唔到點解，但係記得就好似有啲唔同。你哋話俾我聽啦，北京真係嘅烤鴨同我哋深圳食嘅烤鴨有啲咩唔同呢？我係硬係覺得有啲唔同，不過講唔到出嚟。我都講咗啦，我唔係食神啊嘛，我又唔係食家，我點知啫？你哋話我聽啊嗱。不過咁服務員就好服務嘅，呢樣無可否認噶啦。咁呢一餐開始噶咯，係嚟噶啦嗱。咁嗌咗半隻鴨加埋啲配料，整咗個呢個嘅椒鹽鴨骨鴨架佢話又飲埋個鴨湯，夠唔夠？真係夠，好彩冇嗌一隻，浪費咗食物就唔好啦。咁食呢餐烤鴨真係諗起好多往事，帶團嗰陣時又好，同女主角上北京又好，睇下幾時再上北京行下咯。今日差唔多啦，食完就走噶啦，拜拜。